先知啊，我成日聽你講咧，話叫我哋低調做事，高調做人，其實係咩意思咧？低調做事嘅意思咧，就即係你承諾咗去做嗰件事，你就一定要係遵守你自己嘅承諾，去每一樣嘢逐步做好佢。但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咧？例如啦嚇，我要減肥，哇大聲咁樣講，喂我要減肥啦，我要咧要減幾多斤啊！咁但係咧講完咗之後咧就冇咗影噶喎。但係佢大聲講咗之後，佢就冇即係守自己嘅承諾，去即係進行佢每一步嘅細節去做。所以我嘅低調做事嘅意思就係唔好淨係得把口講，定好目標咧就一定要係跟住個步序逐步去做好佢。高調做人咧，我就喺呢度係強調咧，就係關於你自己嘅品格，要對別人有承諾啦，對自己誠實啦，要有勇氣承認自己嘅錯誤啦，亦都要咧要有一啲勇氣咧去冒險啦，亦都要承擔自己責任啦，係啦，負責任啦。對，咁呢啲先至為之叫做高調做人。哦，明白。係關於品格。呢個品格其實對而家好多人嚟講，無論佢係做緊事啦，都好重要。其實係啊，就唔好千祈即係唔好定咗同人哋協議咗一啲嘢咧，就跟住講完就算啦。或者甚至乎有啲人咧，即係就算同你簽咗合約都好，講完就算喎，唔會遵守裏邊合約精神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做人咧，無論做事咧，其實合約精神之後，口頭承諾其實都係一個承諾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我哋應承咗人哋就必須要做得到咯。